婆婆，你做咩瞓呢度啊？我冇事，我個仔講我打我扯，佢做咩打你啊？佢話我冇用生果金同佢供樓啊，趕我扯話，你唔扯咪打到你扯啦。趕咗你幾年出嚟啦？3年半有多啦。嗰層樓係私家樓嚟嘅。幾多錢買㗎？借銀行貸款200-300萬。係你借㗎，仲係佢借㗎？寫我嘅名嘅。係你新抱講你個做你個仔揀你仔啊。哦，佢幾大啦？佢31歲。你一個仔咋？唔係嗰個細仔，兩個大仔冇住㗎。大仔知唔知道？大仔知唔知道你瞓喺街度啊？知道㗎，佢冇屋住，點同啊？我寫我個名先俾佢執到㗎嘛。哦，用你以前嗰個公屋去抽籤係咪啊？啊！哇！其他兩個仔有冇俾家用你啊？你今年幾大啦？我75歲又多啦。你先生呢？先生返東莞年死咗啊！哦，咁你係邊度人啊？廣東同廣西交界嗰個縣屈南，即係嘉興嘅。婆婆，你細個時候對仔女好冇㗎？我哋對佢應好都冇用啦，我完全冇掛心掛你嘅，家大佢都好辛苦啦，幾個嘢。咁你嗰時做啲咩㗎？掃地洗碗清潔啊，帶緊佢茶樓賣點心啊，俾人恥笑啊！帶緊仔嚟開工啊！佢哋你個農村啊，城市嚟噶嘛。咁佢而家打工要冇俾啲錢你㗎？冇啊，冇人俾。你係咪唔要佢俾錢佢做啊？佢自己唔俾咧？唔係啊，佢個都孤寒種嚟嘅。點稱呼你啊？姓丁嘅，丁婆婆咯。你係點嚟香港㗎？我後生嗰時嚟噶嘛。你夜晚咧瞓呢度咧好冇瞓啊？好多蚊又落雨。你而家要3個金係幾多啊？就4,000銀啫嘛。個月都3個金俾過佢供樓啊，每月供22000。一個人供40年，2個人供咧供20年。你買到幾多層樓？1層樓。你啲樓啊留翻自己用，冇過保先啊。知道啦。過咗保啊，佢踢你錢。真係。知啦。舊年咧打電話俾我話，叫我翻東莞啊，俾晒啲樓佢話，佢賣樓啊，得好少錢。佢要呢幾廿萬一間屋啊，咁平賣俾人。我鄉下啲樓啊，攞啲錢拎翻嚟嗰座樓啊，我唔包佢啦。係咪你個細仔要咁樣嗌你啊？係啊係啊。咁你做咩唔翻東莞嗰間樓住咧？後邊你冇人理啊。咁你瞓呢度去邊度沖涼咧？去到對面頂球場啊。哦，婆婆，你有冇供嗰啲仔女讀書㗎？供得幾多㗎？佢讀完中學就算數啦，我都冇再理啲。但係佢讀咗書之後，1毫子家用都冇俾過你啊？冇啊。你冇同佢講要佢俾你嘅咩？邊個肯俾你？你俾佢仲好啦，佢俾你。不過佢唔打你算幸運。就係呢一個仔打你，其他仔打唔打你啊？2個冇打過。嗰2個幾大啦？兩個30幾歲。咁你嗰時一個月搵幾多錢啊？搵千幾百啊！你要放我送佢翻學，啲樓啊寫我個名噶嘛。我俾過2個大嘅仔啦，愛啊唔好俾佢。我未過橋得。過橋一半都未過到過橋啦。佢就咁樣揀你出嚟啦，係咪啊？佢我咧，阿媽係抽籤你簽個名落去啦。我照顧你啦，你老我照顧你啦，好啦，一簽到名啊，一抽籤搬去頭碌搬去個零月，佢叫你扯啦，打你啦，話你唔用生果金同佢供樓啦，你唔扯，當你唔扯打你扯。婆婆佢做咩工㗎？你尖沙咀啲酒吧啲咁啊嘛。講佢一個月搵幾多錢，你知唔知㗎？你知佢唯有攞出嚟一層樓拍賣啊，勾出我個名出嚟，冇要啊。任何福利攞唔到啊。哦。
你掛唔掛住你其他兩個仔噶？有。好掛住啊！婆婆啊，自己都放喺街度啦，你都諗埋你個仔嘅點解？我都想去有屋住嘅，你又個個都同鬼緣。嗰兩個仔做咩噶？你知唔知噶？做經紀嘅，有個就喺寮街租屋住。佢哋兩個有冇嚟公園睇過你啊？都冇啊！呢3年都冇未嚟睇一次啊！婆婆，你而家最大個心願係咩嚟噶？同埋兩個仔住啦，自己年紀老病痛多啦，以後唔去得噶啦。如果嗰啲都樓唔賣得去，我都賣啊攞翻層。我好想同埋啲仔住咯。如果有層樓咧，我哋同佢搵翻個老婆啦。佢俾唔俾錢呢？係另外一回事啦。你真係想翻屋企啫，係咪啊？婆婆。攞住啲200蚊，我攞3個金嘅，我多少使算數啊！我咩都未買，幫你買啊！我攞3個金啊，食一日多好少好啦。攞住先，攞住。多謝晒啊，姐姐。唔使。你儲翻啲錢啊，唔好好似我咁啊啫。知道啦，自己注意身體啦啊！拜拜啦啊！拜拜。多謝晒。